你同你男朋友而家係點識嘅？我係 O Camp 完咗先識佢，佢 IG reply story 啦，有一日 feel 到好似有少少嘢喎，出咗一兩次街之後啦，同佢食宵夜，我就同佢玩猜枚，輸咗話咁你就拖住我啦咁樣，拖住，拖咩住啊？係啊，有少少心動嘅。之後過咗5日之後，因為我本身都有同其他男仔可能有少少傾偈嗰啲嘅。個男朋友見到啦，我哋唔係一齊咗噶咯咩？吓？幾時啊？一齊咗？我係因為想同你一齊，所以我拖你。我拖完等於我可以同你一齊。咁我對佢有好感噶嘛，咁我試下咯。好靚仔嘅佢，自認木村拓哉喎。睇下個樣啦。呢個係佢正常樣啊？呢個係。可唔可以再正常啲啊？再正常。OK，都靚仔嘅，靚仔嘅。OK 嘅。咁你中意佢咩？你中意佢靚仔？啊，冇咁膚淺嘅。因為佢都真係唔係好靚仔。唔係，中意係講唔到嘅。係冇一個理由。係個 feel 啊。即係學下步驚雲話齋。你知唔知邊個步驚雲啊？步驚雲。呢啲都係上一代嘅嘢啦，都無謂知道咁多，唔好啊對身體。我步驚雲我一個人係唔需要解釋，你永遠都係我嘅。